歡迎大家參與色戒拍賣會。咦？點解會有多個垃圾袋嘅？環保袋，你明明點解要重新講翻次規則俾佢聽啊！一陣間。啱啱拍緊兩樣嘢啊！係啊！我唔會俾你攞太空貓㗎。歡迎翻嚟色戒拍賣會，睇下3組暫時嘅成績先。事不宜遲，繼續色戒拍賣會。跟住落嚟到吳兆軒同埋 Jason，我哋拍賣。嚇，又係呢隻貓？食邊人錢嘅呢隻貓？你齊咗，你覺得佢問嘅50蚊應該，但我哋儲錢嘅應該買到其他嘢。OK， 好，我哋放棄。請開價，都係10蚊，一個箱出0蚊。我唔要啊！耶！我哋10蚊賺到夠嘢啊！我哋就係為咗10蚊賺呢350分啊！我哋嘅策略啱嘅。賺20蚊啊你！因為吳兆軒會出20蚊去買嘅。係。成交，恭喜你！仲要係過咗你個心理關口添。只係得翻2件寶物咋。強制交易。好，土地交易。幕後交易。好，我講過咩啊？幕後交易，強制交易。你太霸道總裁，冇意思。有次機會啊！強制交易，俾500蚊我。好，你要同邊組幕後交易？特登。我要佢哋係，我要攞大嗰盞，唔要細嗰盞。 720蚊啦 ，over 你嘅錢少少去攞呢樣嘢。你可唔可以爆我嘅錢出嚟？好 ，show 俾鏡頭睇先。800蚊，我應該冇計錯嘅，我點都多過佢哋。有一個 move 好靚嘅，今次嘅交易係由吳兆軒 Jason 獲得嘅。橙多謝你㗎，噔。到下一組啦。我哋決定，我哋幕後街佢，幕後街吳兆軒拍賣先。拍賣，我哋拍賣。呢個係3啤啊！全場最貴單品3啤，價值1000分。隨借隨還，我哋一定要有嘢令到呢個喐，令到間公司繼續運行，然後先有人贊助我哋公司嘅節目。例如公司逼我打籃球，同埋呢一個色戒，同埋下一季公司逼我打籃球2都有可能係，所以我一定要用呢張，我唔理。最緊要還佢咁，邊先足夠？咁今次咧就輪到阿冰同埋 Jason 出價。我哋咁樣嘛？我哋咁樣，我覺得過咗呢個。呢個1000蚊志在必得。請開價，軒出價係110，Jeremy 出10蚊。回購 I Love Feel TV。我哋使用幕後交易，進入最後階段，阿軒發動幕後交易，結果成功喺 Jeremy 同阿冰手上搶走咗價值90分嘅環保袋。跟住193將拍賣權還俾 Jeremy，而佢選擇最後一次拍賣。最後一件拍賣品係登咗。佢多錢咗，佢要2次可以。我哋儲一 set 係着數過我哋而家攞嘅貨嘅，所以我哋唔好出選。我哋嘅請開價。軒呢邊係160蚊。哇！193 Ivy 出60蚊。請問 Jeremy 冰要唔要以高於160蚊 Fun fact， 你如果搶咗嘅話咧，你哋個錢就少過我哋10蚊啦。情緒勒索呢個係唔係呢個係計算㗎，本身我就唔想搶。可以。係我哋本身唔想搶啊，使你講啊。我都係啊！我哋裝埋，我哋裝埋，我哋本身都唔想搶啊！我哋本身都唔想搶啊！聽到啊？唔好意思，你哋最後嘅決定係唔搶。唔搶，咁又恭喜吳兆軒 Jason 咧可以獲得最後呢件寶物。拍賣環節正式完結，即將進入決勝負嘅最終幕後交易，最關鍵嘅環節要嚟啦！你還翻俾我哋。我哋要幕後交易吳兆軒嘅蠟燭。我要用呢個力量式珍惜。吳兆軒同埋 Jason，你哋有冇一腳踏兩船？喂，你哋出嘅價位係唔係高過300蚊？殺咗 L 點算啊 L 由佢啦就 L。真係 L，高唔高過300蚊啊？係啊，高過。OK。媽媽，我第3次令 Jeremy 失望啦。好，開始想放棄亂玩啊 ，Jeremy 我 feel 可唔啊！可以俾盞燈我咁樣？得到2盞蠟燭嘅係 Jeremy 同埋吳冰。 Jeremy，我哋好好啊。計錯數，有咩心痛啊？計錯數。我哋發動台底交易，好同193去爭袋。由於雙方持有環保袋嘅數目都係2，所以大家要傾袋而出啦。阿軒話俾我知係呢個數，咁偷牌啊！你要記住個數啊 ，baby。嚟緊。得佢哋係咁，仲係記緊，我哋已經係放棄咗記。我話俾你哋聽，Jason 記得最準，佢計數係叻嘅原來。多謝。出嚟，我哋應該係呢個喎。
應該呢個係啱嘛？你啱嘛？錯咗啊！佢應該 send email 去 ViuTV 應徵做 PA。好衰啊！會計得唔得啊？會計冇請人，唔好意思，我哋公司好少會計，所以出糧好慢。有講真嘢。喂嗱，你咁樣加強咗，我本身講笑嘅，我唔知嘅。出價較高嘅係 Jason， 呢一 set 袋係交俾 Jason 嘅。冇，我哋應該攞第193 Ivy。由於其他物品已經被3組擁有，而家只係剩翻地氈作為最後嘅幕後交易。冇俾反應。二。佢都可以睇㗎啦，擺低咗啦嘛。係咯，其實我哋製造緊張。 all in 錢㗎，真喎。你我見到你有幾張？唔係 all in，即係我哋 all in 你個數。出嚟啦，193。咩啊？價低者得。有呢張？冇錯，193使用隱藏道具。點解會有呢隻嘢嘅？歡迎光臨道具商店。邊個㗎？邊個㗎？邊個㗎？佢冇時間執頭先。恭喜你，3神秘獎勵就此啟動，價低者得。呢一張牌係當你喺拍賣或者交易嘅時候，你都可以使用。我好開心同你一組啊！其實我出於好心，不如執翻粒色試下咯，求其塞落去咯。估唔到就觸發咗。好，今次價低者得係由193 Ivy 獲得地氈2張。遊戲正式結束，各位 Dicers 計數計得辛苦啦。遊戲嘅總成績就等我哋嚟計算同公佈啦。亞軍同季軍係叮當碼頭，佢哋都係9000幾分嘅。Jason 同埋吳小軒嘅分數係9930分，而阿冰同 Jeremy 嘅分數係9360分。換言之，亞軍就係 Jason 同埋吳小軒。咁吳冰又唔係第一名。我哋 underdog 策略成功，符合我哋嘅預期。符合我哋預期，做到做嘢。可惜啊！哇 ！Jeremy 食字掌聲。哇 ！Jeremy 食字好少啊。嚟多個，俾一個，咩聲？佢驚啊！冇嘢都跌埋啦。而第一名佢係得到18440分。Ivy 193。都幾好啊！即係而家我第一名係我哋啦，然後第2名係 Jason 佢哋啦。咁我覺得會令到個遊戲更加好睇啦。恭喜晒193同 Ivy， 除咗可以贏得3粒普通色之外，仲有特別禮物降噪耳機，更加有資格可以爭奪最後1粒力量色啊！扭計骰使出呢粒力量色，然後大嗌我唔制，可以推翻除咗遊戲總結果以外嘅任何結果。擲色鬥大，決定邊個得到呢粒色。到底193可唔可以攞到佢節目以嚟第1粒力量色？我1、2、3。哎，得啦！我冇係阿冰同 Jeremy 上身係嘛？講咩你？細啲。好耶！最後1粒力量色嘅擁有者就係193。但係使用呢粒力量色有條件，必須要講出咒語，我唔制。我唔制，我女人都扮過幾多次啊 ！ViuTV 咁多年，我任何公主都扮過晒啦。講我唔制，難到我？好，再一次恭喜贏家。我豆係個吉，我識咁最食呢個更加服喎。豆家無嘢更加服。咩事啊？即係92俾你一激動就。各位 Dicers， 因為色神覺得大家喺之前嘅色戒競技做得好好，今日嚟到咁靚嘅酒店，所以嚟到第2次嘅上色任務，叫做息息相關，因為有2關嘅。而呢2關除咗你哋6位之外，仲有3位嚟自人間界嘅嘉賓。我今日咧就請咗呢個小薯茄嘅麗英嚟作為我嘅嘉賓啦，因為我啲隊友有啲忙，咁我就諗下有咩老朋友咧，諗起老朋友就諗起麗英，我哋互相幫助啦。係啊，我哋互相幫助啊！我諗住報答翻我嘅恩人。係啊，我哋玩轉呢個遊戲嘅老朋友。今日上色任務咧，你哋9位一齊會玩啦，每人都有機會贏到色仔嘅。而3位嚟自人間界嘅嘉賓，佢哋贏到嘅色仔可以選擇轉贈俾任何一位 Dicer， 或者玩晒2關之後自己擲色攞錢都得嘅。我建議攞錢。而每一點咧可以換到1萬蚊嘅現金，每一點係1萬蚊，每一點係換到100蚊嘅港幣。
OK 啦，夠飲㗎啦，夠飲珍珠奶茶。我哋即刻嚟息息相關嘅第一關物色派對。各位，色神即將喺呢個場地咧物色下一屆嘅色界使者。你哋9位咧今日會扮演佢哋嘅經理人。你哋嘅目標只有一個，希望你哋所屬嘅候選人可以留到最後。啊，嗰一堆藝人入邊，我本身以為好安全嘅會可能係 Mirror 嘅師兄啦。不過其實策略上都要再諗一諗。喺物色派對，每位玩家扮演其中一名藝人嘅經理人。玩家每輪都會擲色，依顏色移動任意一位藝人到相鄰嘅房間，藉此偽裝自己，試探別人嘅身份。若果擲到黑色，可以選擇淘汰同房嘅其他藝人。如果藝人嘅經理人在場，就會被淘汰。玩家亦可以抽一張角色牌，將對應嘅藝人移出場外，每人只可以用一次。場內逗留到最後一位藝人嘅經理人為之勝出。息息相關第一關物色派對，我而家就會擲一粒面色，邊個 Dice 係擲到咧就係佢先。阿冰，邊個？男人嚟嘅。193，好，收起晒3。黑色。睇佢望邊個？佢隻眼啊！戲嚟嘅，戲嚟嘅。佢啲眼珠一定係呢邊，一定係呢邊。望住嗰邊，你肯定係喺嗰邊。先諗一諗先。唔好殺咗我！做節目嗰陣時啊！識水。佢係姜濤。你夠膽就殺佢，你姜濤。係啊，救翻佢！快啲救翻佢啦！有冇人係姜濤經理人啊？ 3、2、1，黑色。亨仔啦，我要移亨仔，哇咁重嘅，我要移亨仔去黃色，係咯，保隊友。補翻呢個位，大家都係擲到綠色啊嘛。你係咪黃色？你係黃色。係咯，明明都試到193嘅，但係你佢咁樣喐，好大機率佢喺黃色。係啊，嚟啊 Kim，我因為咁樣輸咗2鑊㗎啦。喂，紫色。紫色，紫色。 Thank you。冇亂咁拎起阿媽，喂，小心啲啊！唔通拎氣盡咩？擺翻低阿媽，佢攬住阿媽吧。小心啲啊！攬住佢啊你。你攬住我，仲要唔擺喺中間嗰個阿邊個隔離？咩事啊？大家係咁幫193嘅，做乜嘢事？做咩啊？你咁嘅？ OK 你問我呢啲。你哋係咪結咗嘛？阿 J、胡子同 Candy 喺晒度。唔係你都冇同我。你係 J，你係 Candy，你即係呢3個就係你哋啦。3個。唔係，唔好意思，我朋友都未必識玩，大家唔好介意。喂，大家關注下呢度，陣間嘅大家識㗎啦已經。你話我打色天，你喺邊㗎？我抽卡。好，咁啊請過嚟抽一張卡啦。跟住都係要淘汰佢嘅。我做到我今日最想做嘅事。係。好邊個 Angelo 啊？好。唔知道。Oh no！ 竟然係咁樣淘汰啊！你點踢都冇用啊！佢係不倒翁嚟㗎。拼命3郎嚟㗎嘛。Sorry 媽，擲色判定。黑色。哎呀！我要喐人。好。要喐邊個？梗係喐翻走亨仔同埋 Mark 啦。哦，喐阿媽噃。哦，咁定係咁。框啊！好奇怪。點解咧？點解你要喐阿媽？因為我唔想佢咁多人喺度。你係咪綠色區？你係咪肥仔？佢係轉移視線綠色嘅。係，張入面可能係綠色啊，mark住先。擲色。都係擲咗佢。紅色。紅色係喺呢度。嗰度。哇，未去過。關唔關你事啊？你喺咩面啊？我有 plan。你個 plan 係？我個 plan 就係砌一個 final 年出嚟咯。OK。係喎。其實呢啲係有諗法㗎，夾硬攞呢啲嚟講。係啊。豬咪。一手抱起豬咪。好大隻，好大隻。嗰度咯。哦。哇！呢個翻龍年成員。我聽過咗。佢會撈喺中間。好嘅，到我打色。小妹，小妹，下世我再幫你。淘汰。你哋 artist 係偶像嚟㗎？我想問你呢度，你覺得邊個唔係偶像先？長褲唔係。我抽卡。好。哇！俾我都會抽啦。3分之1嘅機會。希仔喺度啊！寶琪同阿 Day 喺邊啊？即係同係佢，但係佢咁樣插咗呢度，都係寶琪啊！自己嚟㗎嘛？唔係抽卡。黑色。耶！我要搬人，你要搬邊個啊？
細聲。阿搞，唔知搬邊？我搬阿搞。你搬邊邊哦啊？，佢好大機會係阿搞。好亂。同你身高差唔多嘅，係非常好。你係保期啊，麗英？你係咪超保期啊？麗英。佢抱緊嗰邊喎。大色，黑色，黑色。搬走我嗰格嘅人啊嘛。快啲，冇錯，撈叫咩咧？快啲，邊個唔屬於呢度？你講咩啊？撈永遠都屬於呢度，呢個係 ViuTV。佢係咩級別㗎？我哋 Ivy 全部都係我哋公司嘅。冇晒淘汰，淘汰啊呢個黑色嘅淘汰啊！哦，你係咪 Anson Lo？Ivy So is Anson Lo。你淘汰佢。淘汰咗會唔會俾佢啲 fans？會㗎，係㗎，淘汰你。到底有冇 Dita 嘅藝人係 Anson Lo 咧？係咪你啊？陸一冰啊？哦，你啊！阿冰天使。做咩啊？做乜移咗好睇啊193將保期移到多人嘅黃區 ，Jason 亦將佢嘅好隊友亨仔逼入綠區。啱啊，而家就啱啊。你係綠區嘅。阿 Kim 應該係阿 D。阿 Kim 就打安全牌抽卡，淘汰咗心靈。黑色，保持，你就哪裡來哪裡回去吧。哇，爭啲啊！係咯係咯係咯。黑色。係綠色嘅樹。邊度都係咁嘅大份啲。三家都有。扭親啊！肥仔有機會係 Jeremy 喎。點解有機會係我嘅？唔知啊，我直覺 mark 咗喺度。你睇同埋嗰啲係咪嗰個殺咗？我都淘汰阿 D 喎。其實玩玩下，大家直頭清空埋紅區啦。喐完一輪之後，終於等到彤彤摘到黑色啦。其實係 Winka。你係可以去復活區團聚啦，我隔離嗰條友係咪有一個係 mark 咗？經理人好有機會，所以我帶走貓。有冇人係 Mark 嘅經理人咧？梗係我啊！唔好意思啊，Mark，幫唔到你接 job 啦。嚇？佢喺藍黃區啊！學識咗個 game 點玩未啊？我就咗3次黑色咯。Ivy 係咁講話，我係阿 D，我覺得佢似係阿 D。聽到先，唔見嘢，唔見嘢。我點指冰冰，我交俾命運。各位經理人為咗幫藝人尋找機遇，可以去到幾盡呢？下集分勝負。